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咧就先頭咧，而家就燒緊鑊啦，咁樣咁啊，先頭我已經預告咗咧，另外一條片嗰度預告咗咧，今日會整呢個鹹魚雞粒豆腐煲啊！咁咧就嗱，而家咧鹹魚雞粒豆腐煲，其實先頭咧就話係鹹魚雞粒豆腐，不過我諗下諗下，喂，冇豆腐好似唔多掂啊！哎呀，冇油添，唔好意思，唯有用罐大油啦。咁咧嗱，一樣係背個口訣啦，係乜嘢啊？燒鑊落油，燒鑊見煙落油，跟住然之後再見煙。嗱，而家咧我要煎鹹魚先，所以咧就要收細個火啊。咁啊，等佢燒一燒啦，跟住再見煙咧，跟住然之後咧嗱。咁啊，介紹下先啦。咁啊，鹹魚雞粒豆腐煲咧就有鹹魚啦，一定要啦。跟住然之後少少嘅蒜蓉加辣椒啦。OK。咁啊，而家我放咗啲鹹魚落去煎先。嗱，我哋家廚咧，永遠我都係嗰句嘅，家廚咧，你想做到係嗰個即係職業廚房嗰個效果咧，其實唔難嘅，但係喺工序上邊，我哋必須要改良。OK。咁如果係職業廚房嘅話，佢哋預先咧就炸咗好多嘅鹹魚喺度，咁我哋咧就係即場炸噶嘛，唔可能炸咁多啊，都唔知幾時食，係咪？鹹魚又可以擺喺度啫，係嘛？即係新鮮嘅鹹魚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改良個工序啦。咁咧每一次咧就切少少嘅鹹魚煎香佢。點解一定要煎香佢啊？因為咁樣可以除腥嘅。OK。咁先頭我就話啦，喂，我本來咧夏天唔應該整個鹹魚綠雞豆腐煲㗎，但係點解最後尾改成係個煲咧？因為咧，如果有鹹魚你唔燉一燉佢嘅話咧，嗱呢一句説話咧，如果大家曾經係水面人或者係曾經食過水面人煮嘅豆腐，咁咧就一定係知道我呢個説話嘅意思啦。要燉一燉佢咧，先至係可以正嘅噃，嗰種風味啊，真係無人能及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我先頭咧就已經撈咗啲鹹魚雞，即係撈咗啲雞絲嘅。咁啊，本來係另外一個就係雞絲炒呢個西芹啊嘛，西芹炒雞絲，所以咧我就唔打算將佢咧就切粒啦，我就直接好撈啊嘛，懶啊嘛。其實冇乜所謂嘅，你唔好切得太大嚿就得噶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放乜嘢啊？放呢個雞絲落去煎，一齊同啲鹹魚一齊煎。哇！你學呢個方法特唔特別啊？其實主要就係要改良咧，我哋又唔使洗鑊，同埋咧就可以咧就令到咧即係所有嘅材料都可以處於一個最佳嘅組合嘅狀態。OK。嗱呢個時候咧，我就連埋啲鹹魚一齊煎啦。咁咧啲鹹魚咧煎到一半咧就好落呢個咁嘅方法咧，就係鹹魚煎到一半嘅話咧，就好落呢個雞絲一齊煎咯。如果唔係啲鹹魚就煎到過窿噶啦。記住啊，啲鹹魚咧一定要係煎到佢甘香。呢個時候食嘅鹹魚係脆口嘅咧，咁就啱啦。咁咧就一啲腥味都冇嘅。如果大家有跟我做過幾次嘅魚香茄子大家就知道我咁嘅方法就一啲腥味都冇，但係好重嘅鹹魚香味嘅。嗱咁同埋咧，即係亦都同大家講啦，大家咪見到我次次撈親肉咧都好乾身嘅，但係我有加水嘅喎。記住啊！嗱，而家我哋咁樣煎咧，我一路講嘢，大家都如果有睇過我片嘅話，都記得噶啦。千祈唔好手多啊！你一手多咧，就會點啊？嗰啲生粉就會甩，跟住然之後咧，嗰啲肉就會出水嘅。但係大家亦都見過好多次煎肉，牛肉又好，走油又好，或者係 even 係豬肉啊、雞肉啊，而家又輪到雞肉啦，都係唔會出水嘅。嗱，大家睇下。係咪啊？點解？因為我唔手多。點解啊？因為我醃得靚咯，吸得佢夠乾水咯。OK。嗱，大家咧經常會唔會有一個疑難啊？就係喂，點解我次次咧，我整親嗰個即係整親嗰個
煎肉咧都會水汪汪，成日都出水，跟住然之後咧就非常之即係難睇之餘又唔好食啦。點解咧？關鍵就喺醃嘅時候一定要吸乾啲水，然之後煎嘅時候唔好手多。OK， 記住啊，呢兩樣嘢係最為關鍵嘅。咁嗱，大家睇到啦，我一路講嘢一路煎係咪？咁我唔係因為我中意講嘢喎。係因為我俾大家睇住嗰個 texture 嘅變化，嗰個紋理嘅變化，效果嘅變化。咁我冇理由就咁睇住等大家悶場，係咪？咁所以呢，就講下其他嘢，或者係介紹一下呢一個方法有咩特別之處。OK， 好啦，嗱呢個雞絲開始呢，就煎到呢，就有少少金黃色啦。嗱呢個時候我落嘢呢，又同其他人唔一樣啦。好啦。呢個時候咧就落咩咧？將啲蒜蓉、辣椒放晒落去。好嗱，呢個時候咧就爆啦。跟住然之後做乜嘢咧？開始調味吓，係啊，落少少嘅蠔油啦，1茶匙。咁啊嗱，呢個咧落調味嘅時候咧，就以豆腐。即係呢個豆腐為依歸啊！嗱，我俾大家睇下，我豆腐切咗粒啦，咁咧就嗱切咗咧呢啲切咗一粒粒嘅4方嚇，咁啊界9宮格開兩邊，咁啊 OK 噶啦。咁咧至於切豆腐點切咧？我前邊咧就有一條片咧就係魚香茄子豆腐 ，OK。咁咧大家可以咧就係去參考一下我點樣切豆腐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落半羹鹽啦，跟住然之後2羹糖啦，哇好香嗰啲鹹魚味啊！哇正，混埋呢個少少嘅雞粉啦，嗱雞粉落唔落咧就隨大家啦 ，OK。跟住然之後輕輕落少少胡椒碎或者胡椒粉啦。嗱，我呢個咁嘅做法呢，即係呢個咁嘅鹹魚雞粒豆腐咁樣嘅程序嘅做法呢，係非常之惹味，非常之有風味嘅。咁我亦都講嗰句啦，如果做得唔好個餐廳，我做咩自己咁辛苦啫？係嘛？好啦，嗱呢個時候呢，最後尾落啲生抽，係啊，用晒啦，冇啦，大概落1茶匙到啊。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水啦。嗱，我一直咧呢個時候咧，因為要炒落調味啊，所以咧我係中細火嘅 ，OK， 得唔得？咁咧就唔係用好大火嘅啫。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水啦。咁落水咧，大概係300 ml 度啦。嗱，大家係咪見到咧？我係咪落好少嘅雞肉啊？係啊，因為點解啊？因為呢個鹹魚雞粒豆腐煲個主角咧，其實係豆腐 ，OK， 其實係豆腐嚇。咁咧呢個豆腐咧，我就要令到佢嗱，而家呢個時候咧落咗水之後就開翻大火啦，煮滾佢啦。咁呢個豆腐咧，我就要令到佢咧完全吸晒嗰啲醬油味，加埋啲鹹魚味 ，OK。咁所以咧。我落嘅雞肉落好少嘅啫，咁呢個餸其實咧，如果大家咧係更加偏於係食齋，即係唔好食咁多肉嘅話咧，其實呢個餸咧係非常之適合大家嘅。咁我之前咧我都解釋咗咧，點解今日我連整2個雞柳嘅菜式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我1塊雞扒。我係鹽少，2塊雞扒係鹽多，所以我又靈機一觸，不如整2個餸出嚟啦咁樣。咁啊咁啱咧，我自己個鹹魚雞粒豆腐咧，我落嘅雞肉係好少嘅 ，OK， 唔會好多嘅。嗱，咁啊而家咧，稍為係煮一煮滾佢啦。嗱，我而家唔係抌時間喎，因為點解咧？呢個時間咧，
跟住落嚟我要做第二樣嘢咧，大家又意外，又同出邊嘅做法唔一樣，梗係啦。我嘅目的係乜嘢啊？要做得好過出邊嚇，要做得好味過餐廳。所以咧，我有啲古靈精怪，大家諗都諗唔到嘅方法出嚟嘅。呢樣嘢咧就係我將嗰個職業嘅技巧就改良成為家廚可以做到嘅。OK， 嗱好啦，呢個時候咧，如果大家覺得咧佢係淺色嘅話咧，可以落少少嘅老抽落去調味，唔係調味係上色嘅，少少啦，唔使多嘅。好嗱，而家咪滾咗啦，滾咗咧，我哋就熄火啦。熄火做乜嘢咧？做下一個程序。嗱，呢一個咧，我又係古靈精怪嘅方法嚟嘅。有個煲仔，咁啊升高嗰個相機先，喺上邊影落嚟，咁咧就清楚啲。好，嗱，跟住開火，咁咧就嗱，我上一次之前咧，我喺煲仔飯嘅時候咧，我就解釋過，對煲仔嚟講咧，佢真正嘅大火唔係我哋即係開個石油氣最大火個煤氣爐最大火，而係咧啱啱好嗰個火舌咧係掂到個煲邊，包住個煲底，咁咧就對呢個煲仔嚟講就係大火。大家希望理解呢個咁嘅概念上嘅分別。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做乜嘢咧？落薑片。如果大家已經睇過我嘅即係呢個呢個咩啊？即係睇過咧呢個粉絲蟹煲同埋鮮蝦粉絲煲咧，我估計大家已經估到我想做乜啦。冇錯啦，落薑片，跟住然之後咧落乜嘢啊？落啲葱墊底，有咩作用啊？第一件事就係令到啲豆腐唔會黐底先。OK， 記住啊，想啲豆腐唔黐底咧。上啲粉絲唔黐底咧，喺個底下咧就落少少。好啦，落完啦喎，跟住然之後先至落少少油。哇！我周圍都係油啊！呢個冇就嗰個有呢啲係蝦油嚟嘅，所以咧就另外一個香味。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將啲豆腐放落去啦。嗱，大家睇下我啲豆腐全部都係切到一方方噶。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啲豆腐就放平佢啦。跟住然之後，我就將所有嘅呢個汁料咧，就放晒落去。一樣啦，我咁硬手咧，係因為有隻中式鑊喺我前面頂住，冇辦法啦，因為香港嘅家廚真係個廚房實在太細啦。當初嗰個爐頭嘅設計咧，亦都只能夠咁樣。大家睇唔睇到啊？嗰啲水係咪剛剛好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再落少少酒落去，等佢揮發啲香味。咁咧落酒可以落多啲嘅，大家都知道點解㗎啦。我之前講過 ，OK。咁咧我就唔係落上嗰個煲嗰度嘅，即係個唔係好似嗰啲師傅咁咧，就落其他師傅咧就落喺個煲嘅上邊，我係落喺個煲嘅入邊 ，OK， 咁樣咧佢更加能夠直接吸收到嗰啲酒香味 ，OK。好啦，嗱，咁咧呢一個咧，我哋就煮幾耐咧？就煮5分鐘，就等佢大滾嘅時候咧，就5分鐘 ，OK， 大滾先啊！咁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因為咧陣間可能會好多水嘅，咁所以咧大家要準備，如果陣間係好多水嘅時候咧，我哋就要打個芡啊，煲仔打芡啊，咁咧就可以係
啱啱好將嗰啲水就吸乾，將嗰啲水就收乾，然之後嗰啲豆腐就全部吸晒嗰啲鹹魚味同埋嗰啲醬油味。你話大家可唔可以想像得到嗰個鹹魚係呢個豆腐係幾咁惹味啊？係咪啊 ？OK， 嗱咁啊，而家開始滾啦，咁我唔理佢啦，我閂咗火先，唔係冚煲蓋先。嗱好啦，呢個時候咧，等佢大滾咧，我哋先至5分鐘，記住係大滾先5分鐘啊！好啦，嗱，見到啲火係咪好大啊？我再收細翻少少啦，收細翻少少，啱啱好掂到個煲邊啦。嗱，我為免大家誤會咧，我就等佢大滾，我先至再計時，先至熄機。OK。嗱，而家開始滾啦，但係都未大滾嘅。再等一陣啊！嗱，咁咧，大家會有個疑問，喂，點解你整粉絲煲又係咁整？整呢個鹹魚雞粒豆腐又係咁整？點解要咁做咧？嗱，呢個我嘅靈感係嚟自於邊度咧？嚟自於水面人，香港水面人嘅一個傳統嘅做法。咁我唔知道大家咧知唔知道咧？水面人一個好出色，即係好出名嘅菜式係乜嘢啊？咁啊，梗係整鹹鮮魚啦，譬如整個燉嗰個整嗰個鹹鮮狗棍啊，鹹鮮青筋啊，鹹鮮呢個係呢個紅衫仔啊咁樣，全部就係用我呢個方法啦。即係佢哋蒸熟咗之後，煮好咗之後，再攞個缽頭，我真係有個缽頭㗎，不過缽頭唔夠大啊，就攞嚟乜嘢啊？攞嚟咧就燉呢個係。呢個鹹鮮魚要燉一燉佢，咁咧就正啦。好啦，嗱而家全部大滾啦。好啦，嗱咁我就唔同大家吹水啦。5分鐘開始計時。咁嗱，我就而家熄火啦，唔係熄機啦。咁咧，等陣間夠鐘，我再開機俾大家睇個效果。OK。記住啊，我呢個靈感係由水面人嘅燉鹹鮮整出，即係個概念出嚟嘅一個做法。OK。好啦。而家就已經過咗5分鐘啦，響鐘啊！睇下個結果點先，滾死咗啊先頭，所以咧呢個我放得多水嗰頭啊，但係又唔放得多水又唔得喎。咁啊睇下個效果如何咯喎，睇下先。哇！嗱咁咧，大家可能會覺得咧，我就會放得多咗水嘅咁。其實好抵死嘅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唔將啲水咧浸過啲豆腐咧，嗰啲豆腐又吸唔到味，係嘛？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打翻個芡落去，就收翻啲水。咁就幾多咧？2羹嘅生粉到啦。大家睇見呢個卜卜卜卜卜係咪好吸引啊？真係正啊喂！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將個生粉芡咧就倒晒落去啦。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攪一攪佢，不過要用筷子喎，因為點解咧？豆腐好矜貴嘅，好即係好身嬌肉貴嘅嚇。因為咧我煎咗啲薑同葱喺底啊，所以咧係冇黐底嘅。OK，咁啊稍為，哇呢個豆腐正啊喂，呢個愛嚟送飯啊一流啊！好，嗱咁啊稍為收一收水咧，咁就可以 OK 噶啦。大家話呢個鹹魚雞粒豆腐煲嗱，我俾暗少少啊，因為睇唔到個 texture， 得唔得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熄火咯喎，跟住然之後揼啲葱花上面。咁啊嗱，一道野味。有地道香港味嘅水上人風味嘅呢個係鹹魚雞粒豆腐煲，咁就完成啦。嗱呢一個咧法，呢一個餸咧係好好送飯嘅。而家咧我呢個係咪好多汁啊？
係啊，係好多汁㗎，因為我仔女中意攞嚟撈飯食啊嘛。OK， 咁啊成日投訴話我少汁嗰頭，咁所以咧我就俾多啲水。咁如果大家咧想乾身啲咧，嗱先頭我就講話大概落咗300cc 度嘅水係咪？咁大家咧就可以減一半嘅，去到呢 150cc 至到 150cc 度。OK， 得唔得？嗱呢個係水嘅一個即係用法啦。OK， 咁咧不過咧嗱。我而家咧就個總結咧，大家要留意一下。咁我呢個特別嘅方法咧，就成套程序噶啦。咁我而家咧係由頭煎鹹魚到煎雞柳到落豆腐，我係一刀不剪嘅。大家睇得清清楚楚，成個過程係點樣 ？OK， 嗱。咁我呢道餸嘅靈感咧就嚟源於係呢個係水面人做嗰個鹹鮮菜嘅一個獨特嘅一個做法。咁佢哋通常咧就係蒸完之後咧，佢再用個缽頭咧係燉嘅，燉佢咧10分鐘8分鐘到，咁啊燉乾晒啲水咧，咁就好好食噶啦。咁但係點解話我呢個要5分鐘啊？因為如果燉到10分鐘咧，嗰啲豆腐就可能會老噶啦。OK， 佢唔夠滑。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唔想咁多水咁多汁，其實呢度唔係好多汁嘅啫，因為啲嘢沉晒落底啊。OK， 咁咧唔想咁多汁嘅話咧，就將嗰啲水咧就減一半，就 150cc 度，得唔得 ？OK， 好啦，嗱，咁啊成個過程大家要記住，重中之重咧就係煎鹹魚。呢道餸會唔會腥，就在於煎鹹魚。OK， 咁所以咧，我哋煎嘅時候，成個過程咧，煎嘅時候第一件事就係要煎咗鹹魚先，跟住然之後煎到鹹魚有一半啦。再放雞柳落去煎，咁就同啲鹹魚一齊煎，跟住然之後最後尾先至放蒜蓉呢啲佐料落去爆香。OK， 得唔得？跟住然之後咧，喺冇加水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咧就將啲醬料鹽、糖、味、蠔油、生抽、老抽一齊擺埋落去炒一炒先。OK， 但係呢個時候都係中細火喎，唔好大火啊！跟住然之後咧，先至加水，加完水就開翻大火煮滾佢之後咧，跟住點啊？落啲薑葱墊底喺個煲仔嗰度，然之後咧將啲豆腐鋪上去，跟住最面頭先至係落啲鹹魚同埋雞柳。OK， 嗱雞柳先頭大家見到嘅，因為我貪方便，因為要整兩個餸，所以我冇切粒。所以呢個你要挑剔嘅話，可以話我呢個都唔係名副其實嘅鹹魚雞粒豆腐煲，係啊 ，OK， 但係唔緊要嘅 ，OK， 你切咩形狀 ，no problem，but 記住我個程序唔好搞錯。好啦，燉到呢個時候咧，哇，出嚟嗰種香味咧不得了啊，好好餸飯，又有鹹魚味，又有豆腐嘅軟滑嘅口感 ，OK， 又有雞肉嘅營養，啲雞肉咧爽㗎。點解我咁中意用嗰啲雞扒？雞扒咧其實係雞髀扒嚟嘅 ，OK， 唔係雞胸肉嚟㗎。雞胸肉會鹹，但係雞髀扒咧，我咁樣整咧係會爽嘅。OK， 得唔得？嗱，基本上就係咁樣啦。咁啊，大家希望大家中意啦呢個菜式。嗱，呢個係傳統地道香港水面人嘅做法嚟嘅。咁咧，成個程序咧我就加入呢個專業廚房嘅做法。然之後再改良到適合我哋家廚嘅做法 ，OK 得唔得？嗱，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個餸啦。我而家越講啊越咩啊？越講啊越流口水啊！呢個真係餸飯神器，冇得輸啊 ！OK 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啊！我唔係抌時間啊，我希望俾大家睇下啫。嗱，而家都仲卜，我講咗都成2-3分鐘啦，係咪啊？好多謝大家收看啊！唉，好肚餓，不過仲要炒埋碟餸先至食得飯。拜拜。